今日咧我就想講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啦，就係 Google 嘅安全性啦。咁咧 Google 安全性咧其實咧係好嚴重嘅。如果呢個電話咧無啦啦俾人侵入咗嘅話咧，而你係太遲 figure out 到話，我個電話已經俾人哋侵入咗嘅話咧，咁你已經係太遲，你係改唔到密碼啦，你咩嘢都俾人偷走晒嘅。所以變咗 Google 咧，你一定要一開始咧要做到好安全，唔好俾人哋侵入到。咁咧你要經常咧去睇一睇嘅，經常要去做啲步驟。咁做咗呢啲咁嘅基本嘅功夫嘅話咧，我好肯定咧，你個 Google 咧就好安全嘅。因為咧你都知道啦 ，Google 咧有 Google Photos 啦，有 Google Gmails 啦，有 Drive 啦。如果你俾人侵入咗嘅話咧，佢可以睇到晒你全部啲嘢嘅，尤其是呢啲相片啊、啲 document 啊，即係啲文件啊。咁啲嘢咧，你係唔想俾人哋侵入嘅。好似我做 YouTube 嘅話咧，都係 Google 出嚟嘅。咁所以變咗咧，你一定要知道咧 ，Google 係好重要、好重要、好重要。咁咧第一步咧，我哋就做啲乜嘢咧？就要去 YouTube。咁咧點解要去 YouTube 咧？其實因為 YouTube 咧係一個最用簡單嘅方式咧，去入去 Google 嘅設定嘅。你會見到喺下邊呢一度咧，就有個你字啦。你撳一撳佢之後嘅話咧，你會見到上邊咧有個叫做係 Google 賬戶啦。入去呢度之後嘅話咧，你會發現到咧呢個咧就係 Google 基本嘅設定啦，你會見到晒嘅。咁我哋今日咧就要記住一樣嘢啦，某啲人啦，OK，某啲客啊 fans 到嘅話咧，佢一定要睇清楚呢一個嘅儲存空間。如果呢個儲存空間一滿咗嘅話咧，你係收唔到 Gmail 嘅。記住呢樣嘢，你係收唔到 email。如果呢個儲存空間係滿咗嘅，呢個係包括埋你嗰個 photos，OK，Google Photos。咁呢就之後咧，我哋咧乜嘢都唔好理啦，就要去 security 啦。去咗 security 之後嘅話咧，其實呢一個咧係好重要、好重要，我一定要去澄清嘅。第一樣嘢咧，你要知道你部機有幾多個嘅電話啦、電腦啦 ，OK， 電腦啦係入咗呢一個 account 裏邊嘅。你會去到最下邊咧，你會見到咧係有齊晒你登入嘅裝置，即係講緊係你嗰個嘅儀器啦，你個機器啦。如果你睇清楚嘅話咧，我呢個 Gmail 裏邊咧有齊晒 S24、S23 Ultra、Z Flip 5，OK，S20 FE， 跟住就之後就 Note 7，OK，Note 7A5， 咁咧 Note 10 Plus， 你會見到咧有齊晒啲嘢嘅。如果你突然之間見到有啲儀器，咦，我冇呢個電話嘅喎，點入咗去嘅話咧，你一定要入去 check 一 check， 睇下係咪你嘅。如果你覺得話冇印象嘅話咧，你係可以話俾 Google 聽，喂，我對呢個係冇咩印象嘅喎。咁咧佢就 Google 咧就開始就 OK， 我要做嘢啦。咁咧係可以 check 到埋咧，如果呢個唔係你嘅話咧，咁係佢邊個嘅國家登入咧，有齊晒全部啲資料嘅。記住呢樣嘢，你一定要去 security 裏邊，去到下中間度嘅話咧，你要見到晒你應該要嘅登入嘅機器嘅話咧，有齊晒呢一度嘅。咁啊，同埋咧有樣嘢咧就係呢度啦。去到最下邊嘅話咧，就係應用程式用呢個 Gmail 去登入嘅。意思就係話咧，如果你咁樣睇一睇嘅話咧，你會見到咧有83個嘅應用程式咧係用呢個 Gmail 去登入嘅。如果有啲唔係你嗰個嘅應用程式啦 ，OK， 而用咗呢一個去登入嘅話咧，咁就有問題啦。所以變咗咧，你要 check 一 check 係咪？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將佢 delete 咗佢，就咁簡單嘅。咁但係咧，你要逐個去睇咯 ，OK。總之係你嘅話咧就冇問題。如果唔係你嘅話咧，你真係要同人哋講聲啦。咁喺度之後咧，喺同一個地方咧，又係 security 裏邊嘅話咧，咁有兩個咧，你一定要注意嘅，可能你都唔知道原來有呢樣嘢嘅。就係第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啦。如果你真真正正咧，我唔撳入去啦，因為咧裏邊咧係 Google 俾咗一個啲密碼咧，我係唔應該去 share 俾人哋嘅。因為咧，如果你一見到呢個密碼嘅話咧，其實你係可以登入咗我呢個嘅 Gmail 啦，買呢個密碼嘅話咧，你就登入咗噶啦。呢個咧係俾我自己咧 more security 嘅。咁所以變咗咧，每一個人咧都有唔同嘅密碼嘅，記住呢樣嘢。第二個咧，你係可以做嘅話咧，就係做一個叫做咧兩步。
認證嘅 ，OK， 做兩步認證嘅，你係可以做兩個電話號碼認證呢一個嘅登入嘅 ，OK， 咁所以變咗你係可以加入第二個電話號碼啦，咁你就之後嘅話咧，咁你咪自己帶入去咯，咁但係如果你冇第二個電話號碼嘅話咧，你係做唔到呢樣嘢嘅，就咁簡單啦。咁最後一個咧就係又係兩步認證嘅，咁今次咧就唔係用電話號碼啦，今次咧就要用呢一紮嘢啦，咁變咗咧。你係可以用呢一紮嘅方式咧去做兩個步驟嘅認證啦。咁啊變咗，如果有人真係侵入你嘅話咧，佢會要做兩個步驟嘅登入啦、認證啦，先可以 log 到 in 入去你個 Gmail 嘅。咁變咗佢哋咪侵入唔到咯。所以你記住咧，一定要做咗呢一 part 佢，做咗呢一紮佢嘅話咧，你做晒嘅話咧，咁變咗咧佢哋就好難侵入到你個 Gmail 裏邊啦。記住呢樣嘢 ，OK？咁咧，希望呢集幫到你啦，撳 subscribe，撳鐘仔，每一次咩新短片嘅話咧，你哋係成日通知嘅。今日咧，我就教咗你咧4個方式咧，點樣可以令到你個 Gmail 咧更加安全啲嘅。OK，咁啊，希望下一集再見你啦。拜拜咧，就教咗你4個方式咧，點樣可以整到你嘅電話安全啲嘅。咁咧，第一個咧就要去 security 啦，呢度上面有個先到 security 嘅。呢度之後咧，第一樣嘢咧要睇清楚。你嗰啲電話啊、電腦咧係唔係呢一紮嘢嘅？咁咧你係可以撳一撳呢個掣啦。咁咧你會見到晒咧呢一紮係咪你啲嘢啦 ？OK？ 如果唔係嘅話咧，記住入去同 Google 講下，喂，我對呢個係冇咩印象喎。咁你撳到呢個冇印象嘅話咧，咁 Google 咧就可以睇到啲嘢嘅，就可以做到啲嘢啦。咁記住喎，睇一睇係唔係加拿大啲喎？可能咧。嗰啲Indian 啊、Pakistan 啊嗰啲地方咧侵入你嗰啲嘢，你都唔知噶，所以你睇清楚呢一個係唔係你嘅。咁第二步咧就係做啲乜嘢咧？就係要睇下你嗰啲 Apps 啦。咁啊個 Apps 咧，你一定要睇一睇咯。有冇啲 Apps 咧你完全冇用過，但係用咗你呢個咁嘅 Gmail 入去登入嘅話咧，咁呢個你要小心啦。OK， 所以你要睇清楚係唔係你用過嘅 Apps 去登入嘅，記住呢樣嘢。咁啊，第三樣嘢咧，咁啊想要安全啲嘅話咧，就要去用第二個電話號碼咧去做驗證啦。咁咧呢一個咧係另一個電話號碼。如果你係冇另一個電話號碼嘅，嗱你見到嘅 ，OK 兩步，但係你要用電話號碼咧係做兩步驗證嘅。如果你係冇呢一個嘅話咧，冇問題。你拉上去再少少嘅話咧，有個叫做咧兩步驗證嘅，入到去之後嘅話咧，佢有5個方式咧，去話俾你聽點樣去做嘅。你做晒呢 part 之後嘅話咧，如果真正有人真係想侵入你個你個Gmail 嘅話咧，都做唔到啲乜嘢啦，因為佢要做2 part 嘅驗證先得嘅。咁啊，同埋咧，最後一個咧，咁呢一個咧就係如果你俾人哋侵入咗之後。有咩方法可以拎得翻嘅話，而你根本係冇晒辦法啦。呢個咧係唯一一個最後個方法咧，係點樣可以拎翻呢個 Gmail 嘅？就係要擺翻佢俾你嘅備用驗證碼嘅。嗱呢個咧我就唔 click 入去嘅，因為咧裏邊咧有好多嘅驗證碼咧係得我一個人知道，我唔可以分享俾人哋睇嘅。呢一個咧一定要保密啦。如果你個 Gmail 真係俾人哋侵入咗嘅話咧，你用呢一個驗證碼咧打翻入去嘅話咧，咁咧你個 Gmail 咧就有可能咧拎得翻嚟嘅。咁呢一個咧其實咧係好有用啦，但係咧呢個咧係真係冇晒辦法啦，先用呢個最後個方式去做嘅。呢個短片嘅話咧，第一成通知嘅。咁啊呢集咁啊下一集再見你啦，拜拜。